我的秘诀是和他
我唔講個10年啦，我講你哋開始，你嗰度開始新嘅到而家係需要點解？係咁喎，個個都揾唔到。你都係點樣？仲有啊，你掉咗都冇用，你哋間屋好多爛蛋，幫我睇到好多爛蛋。仲有啊，觀音冇喺度㗎，祖先冇坐位㗎，地主亦冇喺度，所以呢啲種種跡象咧，係喺個後生緊直嚟睇。Andy 應該有同你講呢樣嘢，應該有講啊，唔掂咗啦已經，再繼續落去加嘈，政府係加嘈咯。日日都係咁㗎。人開店開炮，呢個咪大炮嚟咯。所以間屋係有邋遢嘢。繼續講啊，我上個禮拜佢唔好啫嘛，你如果睇3間屋。哦，係啊，3個仔。係因為呢個唔係你嘅邊個自己人，呢個出邊有邋遢嘢。出邊嗰咩細佬嗰個根本就冇嚟過。唔係嚟嘅，就暫時冇咗。就係基督嗰個有個時候入咗年前啊，就我小學分咗領走當堂佢就佢冇到倒流，差唔多關係咁滯啊。係啊，冇咗。講佢係講啊蛇精上身。邋遢嘢嚟㗎，呢啲嘢你冇翻咁長下，你搞你出事啊，屋企人啊。係成我媽同佢出事啊。因為你唔好條嘢啊！唔係我哋哇！死我女跑咯！我知佢好大。唔係因為係我舅父嗰個咩，佢一個新信書，佢係半途出家嘅。你一個咩客家歌王嗰個意思啊？計咗啊！係，就係嗰個佢講，佢同我舅父講唔愛，我掉咗佢。咁我舅父就打電話俾我媽，係我媽掉咗佢咯。咁就我媽就掉落嗰個河嗰度喎。點知個河係跟住我哋嘅屋企咁樣又轉翻嚟喎，瘋狂買嘢咯。唔止我一個，我聽我阿姨講，我大舅母，即係講我結婚嗰新娘都係仲，即係講同一時間2個人做，然之後搞到我醫唔好，出得要入咗醫院。咁我阿姨結咗婚未？未，我阿姨未結。冇得結，好難結。出嘢都唔得。仲有你哋好大路，又好大路水，去吸引你嘅人。第一，觀音要回過，祖先要重新請翻嚟，地主有5個小朋友，要重新請個地主翻嚟。第三，呢個嘢一定係捉撞，或者係撞翻嚟，或者係佢請我哋嘅。我如果上去做，我收費好貴，我收費好貴，我係包㗎啦，話一定掂啦，唔掂就俾翻錢㗎啦。出邊人做就好似你財交咗你屋企好多垃圾，好搞嘢。先頭先你見嗰女仔，呢個女仔落花之後，嗱即係搞掂話，一塊搞掂啦，冇先冇事。所以講你呢個嘢係咪？你一定要上去做，睇住嗰啲女人。咁有個金寶桂花村，桂花村，如果我都想過人嘅村，家姐係死緊嘅，800減藥包，仲要俾翻佢嘅，講明嘅，不過通常我都未俾翻過嘅。我交俾你。如果我做咗之後係咪？跟住今晚運勢好用嘅，都好多。我講明先，大家慢慢睇先啊。你講yes，呢個入邊咧係有一個係有9個，入邊9個。仲有，如果你哋係見佢，我管落去捉佢，你哋準備影相機。你哋嘅相機，我唔講我相機啊，我機用相機嘅話，呢個唔會，我要用我嘅相機測換住你師傅影俾你。如果你有朋友有陰陽眼，或者自己嘅陰陽眼，你睇住我鎖住佢，上我部機坐喺入邊就唔喐唔喐㗎，我喐我係翻到嘅。我就會帶你翻嚟，但係咧佢講明，而家我講你聽到嘅啫，而家我會時間嘅喎，我會同你講，
你跟我收埋，收到成得到成正果，我俾你投胎做人。頭先你兩個嚟嘅。啊，係。邊個揸車？我細佬。OK，你問問你細佬揸車上嚟係咪好重、好冇力嘅人咧？係啊，我係啊。因為你壯住氣，你幾條友上嚟緊我。所以你見到我，你兩個嘅心你跳。係喎。唔係你驚我，係隻嘢驚我。我係唔啱我就要殺嘅喎，我冇咁地喎。我出咗咩係滅鬼喎，唔係即係滅鬼喎。所以講話佢哋呢啲嘢，你喺度再帶落去，一世人冚家都摸落去，全部都摸落去，大大細細，哎呀好多問題啊！真係好多問題一搞掂咗，好鬼多謝。我係講今日好大聲講嘅，因為點解？呢啲嘢對佢嚟講，咁我想問你嘅288有唔有得分期付款，還都係一次過？呢個288嘅呢個價錢咧，嘅收費咧係攞去標水嘅，攞去打燈開心嘅醫院，非棺材俾啲老人家，因為我邊個係醫院，到而家冇未曾停過，亦唔敢停。咁我上去咧，你補翻啲車油俾大都你一定俾翻我。咁我咧嘅利是咧係啲佢自己中意咯，隨心所欲，好係我嘅利是。我攞到好大頭，攞嚟用，其他嘅嘢，但係我嘅嘢講明，一大頭嘅，做咗之後。你都要俾我知道，你大概要幾少，因為我帶翻去就飛先拿翻。我帶落翻嚟，如果你要我過去，我就拉過去。因為我屋企人係想，即係我個阿姨係想調科新年前實咗即係講重新一個。所以嗰日下個禮拜我可以過。呢個喺未來，唔係金寶桂花村嗰度，好近啫嘛。我打翻嗰度科㗎咋。即係我去，去到我做嘢最緊話翻，我唔使去過夜嘅，即係我辛苦啲嘅。如果我要嘅，我唔辛苦嘅，或者我今日上，我今日冇做咗，聽日我做完咗我就走咯。如果你哋1晚夜嗰啲普通嘅酒店，又休息1晚咁樣都係得。唔要咧話直頭唔好啦，直頭想掉落翻啦，因為我驚做得嚟夜我頭我好攰啊，我哋要做一間房嘅，即係我先俾你知道先啦。所以呢樣嘢係冇問題嘅，先應承你先，一做咗之後，你哋會睇到哇，疏都嚟翻啦，仲有間屋好暗，間屋好熱。因為呢個白冰嘅書嘅，我未睇到呢度。我做咗都好啊，白邊仔都係涼咯。呢啲係功夫啦，不過你要買幾樣嘢啫，到時候叫你買啲生果啊、糖果啊、朱砂之類嘅嘢，我就搞掂，一買搞掂，一次清。講明先，好耐呢度喎，應該要重建啊，又冇呢個。真係我又重建，我打算係明年我重建嘅，係咪？我重建，聽我知道，我搞掂咗，你哋重建咧，記得我同我講，如果要麻煩我過嚟，要點樣建法，我哋都預見你哋，我會喺度幫助你哋，呢度做實你哋起勁啊！我唔需要再請師傅去。我聽下電話。Hello，冇去到。你聽。我同我載我去到呢個雪邦機場，雪邦機場我會坐佢嘅車去入呢個佢嘅私人嘅飛機嘅位嗰度，我就要上機，因為成架機都係我坐啫。哇！成架飛機都係我一個人坐，咁樣你聽下資金可以攞到錢嘅你冇？如果資金可以俾到錢你，你同我提升；如果冇咧，就佢哋3個同我就上飛機。你攞啲信，你講我就坐私人飛機飛佢，所以你就講明先。飛機啊、河啊、飛機嗰啲同埋個時間，你可以你問一問清楚，你加幾分咧，都係決定。
最後尾我係開會開到去，跟住我就會去到嗰度再開會，我就過嚟做嘢啦。OK 啊？一個坐車又中意，銀行機好緊張。一條一坐落去邊，真係爛晒。我大腳唔好嚟咁啊！大腳唔瞓覺啊，大腳傾偈喺度咁坐啦，不慣咗。因為你做得嘢，人哋會請你；你唔做得嘢，大家我嘅嘢係講一句説話，拗別人知，拿低嘢講邪術外包。一次好似100年嘅光頭，1000年嘅邪，我都喺度睇，因為我識咗學生，係咁樣。呢個係邊位？媽媽仲來啦，我都30年前。你性格似大老媽子，一模一樣。媽媽幾多歲過身啊？我14歲。佢都唔知喎，佢個病啦，佢心講嘅事嘛，記得冇？而家你咳嘛，佢叫我傳話俾你聽，差唔多係頭胎，2年，佢快啲。你知道打落咩度冇先？等你講下先，佢同我講咗。我望見咗我呢件事。我出道啊！我唔記得咩好耐咯。打嚟出道，可能昆蟲，可能做多段時間。阿哥，好簡單，你翻去雖然總先冇錯位啦，或者總先到時我去到有緣我去就幫你做，你要提醒我，你有呢張相俾我睇。大家知道㗎，睇下我媽啊，記得冇？我會問人咩事啊？去投胎坐埋，你幫你做咩？啲提醒我。而家我學係啊，因為我人少，我口罩係我啲啲我拉，係啊，拉咗我嘅花㗎，啊，嘟嘟啊，嘟，係啊，係點啊？好。師傅，跟你講，我覺得投胎係重要嘅。係唔係？我有個證書，我俾你幫唔幫我打？你打。阿媽，如果你係咪真係投胎2年咧？咩做地府嘅？我知道嘅。你知唔知道地下就係證明答案出嚟？我嗰陣我2年半之後，我投胎啦，立咗春計起。冇辦法啦。係啦，媽咪嘛。我諗到個媽咪，我又冇話我講。一樣啦，我都係冇媽咪啦。我有冇爸爸，有冇媽咪？我爸爸好早就死咗。我係呢個人嘅。呢個係我哋後面個仔。好正。我都睇埋個仔。一時有冇睇到隔離走喺度喊？因為我養得完就翻1買貨，1買都冇，幾過年都冇住㗎。我而家我就係每個禮拜1個月翻去掃地啊、還火水費咁樣樣嘅啫。但係對睇對面嘅有時會個車會揸去我哋屋企。冇錯。其實過年都冇翻住嘅啫，不過我平時有翻嚟嘅，不過我最大都係6萬。買嘢咯，還是火水費啊，做都發嘅。而家就希望，我哋都有人就係我呢個阿妹講啊，一時揾到呢個，我知我哋都幾日咗。我揾咗你成4日。我冇講一聲，我嘅説話。呢個係嗰個貌似。
廁所。以前我哋都係咁嘅。係啊。我諗翻轉頭㗎啦。係咁㗎。係。以前我哋好窮嘅。係啊係啊係啊。我仲要學以嚟醫肥啊，種菜。每日都攞咗都要喺琴鋪，倒落個情嗰度裝滿去。而家死啦！而家冇做，我媽媽都死咗，叫我種菜咁好慘啊！即係講啲流汗水。依家茅廁仲靚過我間茅廁，我間茅廁有窿嘅睇到嘅。係啊，一樣啊。呢啲板穿窿嘅，好慘啊！我哋近咗椰樹邊啊，跟住有幾擺啊，一開門就寫入邊啊，佢又嚇到我，又嚇到啊！佢又去走我，又我走啊！如果唔使我，好慘啊！揾翻轉頭啊！我又驚啊！我又驚啊！